Salud. Finish. 我覺得呢啲係基本嘅實。哇！啲力就係等你下出嘅啲力，距離唔啱就唔好做呢啲嘢，行前一步先做。去攻勢。冇亂嚟。你3步接咗而附加下㗎。OK。有少少亂揮嘅，你知係嘛？任劍揮呢辛苦啊！其實找得好差嘅呢下咁樣找落去，佢識咁樣講到㗎，發牌嘅。3號一跌就要附加下。冇錯。佢擋好佢，唔好揈嚟揈去。攞佢嚟等。有啦，你講佢咪翻咗後面？嚇？你打中佢啊！你打中咗佢。繼續。啲下拗痕佢。行左腳架踢。唔係掙出去，拎起，唔係舉出去。頂！仆街手軟呢度先啊！見到有冇甩㗎？我覺得係 fat 嘅，佢係 fat 批離手嘅。你都有傷。fat 嚟嘅喎。拍嘅啫嘛。fat 嚟嘅喎 ，fat 嚟嘅喎，拍㗎。佢咗 fat 嚟嘅喎。拍㗎。話抽筋啊嘛，啱先隻手。唔好變咗向後。阿成嗰個功課，左腳上再右腳再上，佢可以褪後嘛？咁擁埋嘅，人哋指住你㗎咯。打多少？兩秒。仲有件。咩嚟㗎？飛嘅。鬼嚟㗎！嚟咗件咯。飛劍入嚟。天外飛仙。係啊。最需要還翻啲腳嘅。打手啦。